跟住去翻一題淺少少嘅啦，2019年嘅第5題。咁啊，首先佢話 discount 係25%，咁啊個 selling price 係叫做690蚊啦。咁啊直接問個 mark price 嘅啫。咁啊其實都係 CMS。OK。咁咧嗰個 discount 係25%，即係呢度減25% 啦。selling price 係690蚊，問嗰個 mark price。OK。咁所以咧，其實直接列一條式啦，就係咧 mark price 乘翻1減25%咧，叫做個 selling price，叫做690。咁啊調位咧個 M 就係叫做920。OK。咁就呢個係920。OK。好，到個 B part 啦。B part 就話咧賣咗個 wallet 出嚟咧，咁個 percentage profit 係15%，咁即係咧其實 cost 同 selling 嘅關係叫做咧加15%。而到最尾問個 cost 嘅，咁啊都係兩個方法啦。第一個就係咧 C 乘以1加15%係會等於咧690嘅。咁啊最尾個 C 咧就會計到係600㗎啦。咁啊第一個方法啦。第二個咧就都係用翻 selling 減 cost 除 cost 乘翻100%等於15% 嘅呢個做法啦。咁所以代入去咧就會係690減 C over C 咧就叫0.15嘅。咁啊，所以咧調翻個位690咧就叫1.15個 C 啦，C 最尾都係計到600嘅。咁啊兩個方法做俾大家睇。